覺得馬來西亞幾好咯，即係嗰個氣候啊，同埋嗰個環境都唔錯嘅。我中意馬來西亞嘅美食。我中意馬來西亞呢度咧，環境好好。我哋買咗係一份空水海景嘅樓盤，各位對整體觀眾都可以信心，因為而家業績同埋呢個項目啊都係做得好認真。我挑入住嘅酒店啊同埋嗰個嘅業績啊都唔錯㗎。希望大家玩得開心、食得開心，同埋睇到賣得開心。係，多謝。One, two, 3, 4. All I want for